各位同學仔你好啊，我係謝世博老師啊。咁謝老師咧收到同學仔你寫俾我嘅敬師卡之後咧，我好感動嘅，都好開心嘅。尤其咧謝老師收到唔同嘅敬師卡裏邊啦，有幾張令謝老師印象非常之深刻嘅。咁其中一張就話我要努力學英文啦，為了 Miss Che， 同埋咧謝老師你辛苦啦，我愛你啊。其實謝老師收到呢啲嘅敬師卡，我都係非常之感動嘅，同埋都非常之欣慰嘅。咁謝老師咧，其實就喺最後想同大家講嘅就係咧，謝老師好感恩喺呢一年就教到你哋英文，同埋咧謝老師希望咧嚟緊呢一年，大家記住我哋一齊努力學英文，好冇？大家好，我係郭老師。咁我呢今年好開心啦，都收到同學仔啦同埋家長寫俾我敬師卡啦。咁首先咧，我要多謝咧1年班嘅小朋友。咁咧雖然咧老師平時對你好嚴厲啊，但係咧你哋都明白到老師對你嘅苦心啦，同埋你知道老師咧係為你哋好啦。咁我都特別多謝1年班嘅家長啦。咁多謝你信任我啦，同埋信任學校啦。所以咧我哋可以家校合作啦，咁去一齊咧照顧好小朋友啦，同埋陪伴佢成長嘅。咁其次咧，我都好多謝咧6年班嘅小朋友啊。咁雖然平時你哋上堂咧唔係好多出聲啦，同埋都好似好冷漠咁樣啦。咁原來咧你哋會將你哋嘅感恩咧收喺心底入邊咧，透過文字咧去表達俾老師聽。咁老師睇到呢啲刻咧都好感動嘅。咁希望你哋有一個好嘅升中結果啦，同埋咧努力讀書啦。咁最後咧，我最驚喜嘅咧就係收到我以前教過嘅學生嘅敬師卡。咁雖然我今年咧都冇再教你哋啦，咁但係咧我亦都咧見到你對我嘅感謝啦，同埋咧一啲鼓勵喎。咁希望你哋咧日後咧都可以繼續學業進步，身體健康。好，大家好啊，我係陳顯華老師啊。咁咧，我最近咧收到大家咧手寫俾我嘅敬師卡啦。咁有啲係家長寫俾我啦，有啲係同學仔自己親自寫俾我嘅喎。係啦，咁我睇完之後咧，我都覺得好開心啊。係啦，無論係家長寫或者同學仔寫啦，係啦。咁我每張咧都有仔細去閱讀嘅。咁其實我想講咧，就係原來咧我每年嘅敬師卡咧，我都會儲咗佢嘅。去到今年咧嚟到羅騰佐斯小學嘅第4年啦，咁我就儲咗4沓嘅敬師卡啊。每年我都會睇翻上年或者前年收到嘅敬師卡內容嘅，係我都會再望一次嘅。係啦，咁啊今年都收到好多同學仔嘅敬師卡啦，咁我見到有啲內容咧都幾開心嘅，係啦，咁啊有啲咧係家長讚賞我啦，亦都有啲係同學仔讚賞我啦，係啦，例如有啲同學仔講話咧好中意上我嘅數學堂或者常識堂啊，又或者有啲同學仔咧講話上陳老師堂咧係感覺到好有趣、好開心，係啦，咁遇到呢啲內容咧我就係特別開心嘅，係啦，咁最後咧想同咁多位同學仔同埋家長講聲多謝你哋嘅讚賞。咁來年咧，我都會繼續努力去教到大家嘅。拜拜。好，咁咧我最近就收到好多同學仔嘅敬師卡啦。咁同學仔嘅敬師卡對於林老師嚟講係咩嚟嘅咧？我會覺得佢係一個電池嚟嘅。因為好老實講，老師有陣時候會好攰嘅，好辛苦。咁但係咧，我見到同學仔寫俾我嘅真心嘅説話咧，就好似個電池咁啊，幫林老師叉滿電。咁等我咧可以更加有動力、有力量咁樣咧，繼續上堂啦，繼續應付日常嘅工作啦咁樣。咁印象入邊最深刻嘅咧有2個同學仔，咁一個同學仔咧佢就係今年先啱啱插班入嚟我個班嘅。咁佢講到咧一開始話好驚㗎，好驚融入唔到。不過逐漸咧，佢認為咧我哋班級係一個有愛啦、樂觀積極啦、溫柔嘅班啦，咁令到佢好快融入到啦。咁另外亦都有啲同學仔就話啦，佢本身好內向嘅，唔敢講嘢㗎。咁但係咧經過咗同學仔嘅鼓勵啊、老師嘅鼓勵入邊咧，咁佢就獲得咗力量，咁識得咧試下嘗試勇於表達自己。咁我喺入邊見到同學仔原來係真係喺老師身上咧有一啲嘅得着嘅喎，佢係逐漸成長緊、學習緊嘅。咁我會形容咧呢個好似一個橋梁咁啊，建立咗個橋梁，等我知道同學仔嘅心入邊諗緊啲乜嘢。咁我亦都好多謝同學仔寫敬師卡俾我啦，因為我知道咧要將自己心底話講出嚟唔容易，有啲同學仔可能好怕醜嘅，咁但係正因為係敬師卡，咁寫落嚟咧可能就容易啲去抒發佢自己嘅感想啦。咁寫咗落嚟俾林老師知道之後咧，咁我咧就再喺佢哋嘅文字入邊獲得咗力量。咁所以好多時同學仔會覺得老師教佢哋嘢，老師俾嘢佢哋，但係敬師卡正正就係同學仔將啲嘢俾翻老師，幫老師叉電嘅一個工具咯。
各位同學，好多謝你嘅感恩卡。咁咧感恩卡裏邊咧，通常一般都係多謝校長為學校做咗好多唔同嘅設備啊、設施啊，等你哋咧學習更加順暢啦。另外有部分嘅6年班同學咧就多謝校長教你哋點樣一啲升中面試嘅策略啦。咁其實呢啲嘅感恩咧，我冇諗過收到你感恩卡嘅。咁收到之後好開心咯，因為我哋嘅學生咧唔係淨係接收啊。你哋會識得去感恩，你哋會識得去回饋同埋去答謝啊！咁呢啲非常之重要咯。咁所以咧，你收到你嘅卡嘅話咧，都係我哋嘅動力。咁咧，校長啦同埋老師咧會係繼續努力，營造一個更加好嘅校園環境，等你哋喺6年嘅基礎教育裏邊更加豐盛。咁我哋一齊努力加油啦！多謝晒。着感恩的心，懷着感恩嘅心，懷着感恩嘅心，家長們、同學們，家長們、同學們，家長們、同學們，謝謝你，多謝你哋啊！謝謝你，謝謝你。